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蘇蘇。咁我哋又嚟到馬寧河峽谷，咁係都係國家級嘅景區嚟嘅，會有好多條瀑布啦。咁但係我哋主要會睇3條，一條係主瀑布，另外一條係輕飄飄嘅瀑布，同埋一條唔記得咗點樣嘅瀑布。咁啊入到去睇到之後，再同大家介紹啦。入咗個景區之後咧，就係無限嘅樓梯啊！咁啊，可想而知咧，你而家有咁耐風流咧，一陣間就有咁耐折墮。落咗幾多級樓梯，一陣間睇完瀑布之後，就行翻幾多級樓梯上去。咁但係咧，佢呢個景區咧就有電梯嘅安排。咁所以如果你想搭電梯落去上嚟來回嘅話咧，就係40蚊。咁如果係搭單程嘅話咧，就係30蚊。咁啊，沿路咧見到嗰啲觀光客咧，佢哋就話行得翻上嚟咧，就慳咗30蚊啦。所以咧，真係聽得出嗰個辛酸。哇！終於見到個電梯啊！唔知以為係一棟透明玻璃嘅大廈，好高好高，係咯，唔知以為係露台添。跟住咧，再行多幾步咧，就開始見到峽谷啦。Oh my god！ 好靚嘅峽谷，兩邊都係高牆啦，然後中間嘅水咧係好色嘅。最近都有落好多雨啊，咁所以啲水應該會比較大。上面有橋啦，跟住兩邊嘅峽谷啦，仲有。我覺得呢度有24層樓高啊！呢個觀光電梯，睇喺度，好似海洋公園排機動遊戲咁啊！我一陣一定唔會搭電梯。哇，真係好靚啊！好似一堆水鑽跌晒落嚟咁樣。哇，好聰明喎，用遮喎，落雨啊！雖然唔知佢叫咩名，但係呢條瀑布咧睇落好似好溫柔咁樣，好細，好似絲綢咁樣，慢慢咁樣滑落嚟。哇！原來喺呢個角度睇佢仲靚，就係頭先嗰條好絲滑嘅瀑布啊！呢個就係龍騰瀑布啦，係最澎湃嘅瀑布。我哋一陣間咧會喺呢度兜一圈，行到對面，跟住應該就可以喺對面沖涼啦。一齊嚟感受下佢嗰個磅礴嘅氣勢。龍騰瀑布從上面嘅圓渠一路打落嚟，有幾嚿石。佢有一個洞俾你轉咯，轉洞之後咧，出去咧就係另外一個地方啦。呢度我哋嚟到曹王宮啊！究竟會唔會見到猴子咧？好多滴水。出到嚟之後咧，就見到第3條瀑布啦。一陣間去到前面繼續影咯。哇！呢個水簾洞咁樣啊！而家我哋有一個美猴王，美猴王。非常之磅礴啊！因為最近有落大雨咧，所以非常大水啊！連續3個瀑布真係好少睇到呢一類嘅地形。自帶慢動作嘅效果。桥上拍照的游客拍完照之后，请迅速过桥。过来，漂亮了就漂亮。啱啱嘅第2個瀑布，而家變成最大嘅瀑布。啱啱
啱最大嘅瀑布喺呢度，喺條白色嘅橋過嚟少少，跟住咧，而家咧第2條瀑布咧就喺呢度啦，然後又出現咗呢個本身第3條，呢個已經係出現咗第4條瀑布啦，非常之澎湃。跟住落嚟一齊睇下慢動作嘅萬馬奔騰瀑布有幾犀利啦！我一開始仲以為嗰啲係萬馬奔騰瀑布，原來真係要行到入嚟呢個先至係真正嘅萬馬奔騰瀑布。喺陽光嘅灑照之下呢，而家係幾多點啊？而家係晏晝嘅12:32分啊！哇，個太陽喺頭頂曬落嚟，成個瀑布嗰個線條好靚，然後打到落去個馬陵河嗰度呢，將嗰啲水氣呢打晒上嚟呢。我諗嗰個負離子指數呢係非常之高啊！然後可以睇到每一條水，我唔知點講啊，每一條水冧落嚟嘅時候，嗰個煙嗰個感覺好靚。好值得過嚟睇下，但係我今日已經係星期3過嚟啦，但係個景區仍然係有好多遊客啊，所以就辛苦少少啦，逼少少啦。但係因為可能係夏天嘅關係咧，嗰啲水比較多，所以成個瀑布會更加澎湃。非常之推薦大家過嚟呢個國家4A 級嘅景區。睇到我哋嘅表情就知道我哋見到呢個瀑布之後有幾 high 啊！珍珠瀑布喺陽光底下，有一粒粒珍珠跌落嚟啊！真係呢度咧就係黃龍瀑布啊！咁我哋已經行完一圈咧，出到嚟咧最後嘅一個瀑布，咁咧再行過去咧就已經係去到觀光電梯㗎啦。呢個瀑布咧睇落去咧都係咧非常之澎湃嘅。咁咧因為呢度收音唔係咁好啊，我哋一陣間經過嘅時候咧就準備沖涼㗎啦。可以見到咧，嗰邊嘅人咧，全部都係會濕晒㗎。各位觀眾準備沖涼啦！準備沖涼。呢度就係浴室裡面嘅現場直擊報導啊！沖完涼出返嚟，用另一個角度嚟欣賞黃龍瀑布，仍然係非常之澎湃，成個心跳加速嘅感覺啊！瀑布嘅落差有成78米啊！水流從山上飛射而下，直衝水面，就係展示咗黃龍之水天上來嘅磅礴氣勢。跟住落嚟呢，就係走回程嘅路啦。成條嘅樓梯有幾多級，我真係唔知，我淨係可以話俾你聽。睇到媽咪喘晒氣咁樣，就知道其實對老人家嚟講真係一啲都唔簡單啊！遊客中心呢就係平地嚟嘅，行到落去瀑布呢，就差唔多到瀑布腰左右呢，我哋就會係咁行一啲平路啦，咁就同平時行山行零線有啲似嘅，咁最後呢，就要行翻上嚟，高低落差大概呢係280米左右。嗰一陣一定唔會搭電梯。真係認真行翻上去㗎，冇揸流灘㗎。輕鬆行啦！我知道呢個旅程對媽咪嚟講真係一啲都唔容易，但係好在佢平時有做運動，練好腳力，所以喺呢個旅程裏面我哋都非常 enjoy。多謝你啊，媽咪！最後提提大家參觀嘅時候要注意嘅事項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